好，有同學仔咧就問到啦，呢條嘅功課第5條同埋第6條，咁先講第5條先。咁個題目咧就係如果23乘5減16乘5等於星星乘5，星星代表乜嘢呢？好啦，咁我哋嚟觀察下呢個題目啊，星星。咁啊其實呢個方程式嚟嘅，咁喺4年班嚟講咧就有少少偏心。如果喺中學嚟講咧，學咗咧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未學因式分解唔緊要，咁我哋觀察下啦。咁睇下我哋左手邊裏邊啦，有邊兩個數字係相同㗎？我攞支筆先，係咪5啊？好啦，5好啦，5同5啦，呢兩個數字相同㗎嘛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咧再睇啦，我哋學方法就唔使問點解會咁樣先，係啦。咁中間嗰個係咪減啊？係咪？中間個減啦，咁有個乘5乘5啦，係咪？咁其實呢個咧叫乘數分配性質啊。乘數分配性質咧，好似拆括號啊、抽 common factor 啊、抽因子啊，喺中學學到嘅嘢。咁小學喺裏邊咧學呢啲咧就未有呢啲概念嘅情況下咧，我哋當佢啦，咁有兩個好似乘數同減法連乘啦，你可以啦，將23乘5乘咗個結果，再減翻16乘5嘅結果嘅。不過我哋可以用啲快捷嘅方法，快捷嘅方法係點樣呢？就係咧揾相同嘅係咪5啊？我哋5咧就好，咁呢個係咪5？大家5喺度，5乘喺度，抽咗個5出嚟先，好似攞咗個5出嚟先，係嘛？好啦，中間係減啊嘛，咁佢唔同嘅係唔同嘅有乜嘢？唔同嘅相差，唔同嘅咩相差？係23減16嘅相差，好似好啦，咁啊括住佢，好似抽咗佢咁樣啦。咁所以星星咧就係代表翻呢一個嘅佢哋兩個唔同嘅數字相差，係唔同嘅數字相差嚇。OK，咁咪即係23減16咯，係咪？23減16咪7咯，個答案係咪7啊？咁啊自然呢個答案就係7啦，就咁嘅意思嘅啫。OK，好啦，咁啊講完呢個第5條啦，咁啊就第6條啦。咁第6條咧其實都差唔多嘅做法嘅，幫我查走晒先。咁佢話咧9乘299邊個相同喎？係咪啊？好啦，咁你見到咧299啦，299其實係咩？299係咪即係300減1？ 300減1係咪299啊？OK， 300減1你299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你睇下啦。喺一個揀嘅情況下啦，前邊有個9嘅喎，係咪啊？9 OK， 9乘 OK， 好啦，咁啊佢括號括住佢噶嘛，要括住佢呢個9乘呢一個位啊嘛，係咪？咁29嗰個減1喎，你好快跌咗落陷阱咧，就會300減1咧就會揀咗 A part 嘅。咁事實上咧，佢係9係兩個都要有9嘅，咁所以乘數分配性質，咁即係話9咧係個1咧都有份嘅，所以300減9咯，係啦，咁所以係 C 嗰 part 啦，咁樣呢個要小心啲位咯，係啦，300減1， 300減1就299嘛，係咪？咁你就會跌入去呢一個嘅陷阱度，係因為佢乘數嘛。乘數咧係會乘兩次，乘咧係包括乘埋咧9咧係包括要乘埋嘅9嘅，包括要乘多一次嘅1嘅，所以咧係300減9咯，係啦，咁呢一個咧就比較 tricky 嘅，希望你聽得明啦。好，今日分享係咁多，拜拜。好啦，如果咧咁我拍呢個視頻都唔明唔緊要，咁去到我哋嘅 EMM 現場啦，咁去一啲嘅實體攞啲數字啦，實體咧去做一次俾你睇，可能會更加容易明白嘅。咁可能我而家用呢啲嘅筆啦，咁樣去寫一寫下啦，你未必會真係掌握到嘅。咁可能我攞啲道具啦，喺現場裏邊道具啦，去講解呢一個乘數分配性質，即係抽因子或者係乘擴展呢啲嘅數呢啲數學比較抽象啦，啲中學嘅艱辛嘅情況啦，未必明白嘅，可能攞啲道具啦、數據啦、啲教具啦，到現場教你啦，可能會更加會容易理解。好，咁到時喺現場見，拜拜。